大家好，今次嘅做法嚟咧，今次我哋咧就會試一啲新嘢。今次咧就由小弟講13場嘅及第賽，咁樣今次嘅賽事就有3場及第賽，有馬會短途錦標啦，馬會一係錦標同埋馬會杯嘅。咁樣馬會短途錦標咧就係跑1200，因為跑馬會一係錦標又顧名思義又跑翻1600啦。咁樣馬會杯就跑2800嘅。咁樣今次小弟用一個新啲嘅方法，自己會試下一個人講晒3場大賽嘅。咁樣就如果大家有乜嘢意見或者有乜嘢 comment 或者有咩 suggestion 嘅話，就歡迎留言俾我哋，我哋知者我哋有咩改進。OK，咁樣就事不宜遲啊，咁樣就講個馬會短途錦標先啦。啊，馬會短途錦標咧，今次好似我頭先所講咧，就跑1200嘅。咁樣咧，因為呢隻馬入邊咧有福嘅同埋黃口王咧，又會贏到一級賽，所以就要俾到128磅。咁樣其實有8隻馬就會只係孭個123磅嘅啫。咁我哋睇一睇個排位表先啊。咁今次黃口王個配合波件事咁樣，福格咧就配合巴度嘅。咁樣其實值得留意嘅馬咧嘅速遞騎兵，咁就配翻莫雷啦，就排6檔啦。咁咧肥仔咧潘正就排喺9檔嘅。咁樣同樣有標誌智能同埋標誌未來咧，分別排10檔、排8檔同埋10檔嘅。咁其他馬可以參考翻嗰個排位表啦。咁呢隻馬小弟嘅心水咧，第2號個福格，愛當家下王8號嘅最頭仲係9號嘅肥仔嘅。點解我會揀呢隻馬嘅形勢咧？其實如果大家想睇翻賽事重播咧，或者參考下之前嘅賽事咧，我可以參考下經驗會，因為其實好多馬可以嗰場咧都對過嘅。咁樣我自己覺得咁樣黃口王咧又知黃口王咧就因為之前戰績就最好嘅，但係呢隻馬其實呢2個我覺得睇法都開始都幾犀利嚇。因為成個上面有一幫佢同速遞騎兵一齊咧，一前一後咁樣跳咧，我覺得佢所以完全比唔上呢個速遞騎兵嘅。咁樣講埋另外一隻贏過級第賽嘅馬嘅福日啊，福日就上季我哋就贏咗主席獎，今次咧就要孭翻128磅，但係對住呢班馬其實我覺得我其實希望係幾高下嘅，因為同情好多馬都係佢騎下排將啦，同埋呢個11月5號喺度試過同佢其實個實力相當好，相當好嘅。咁樣我覺得隻馬就好對白，所以如果呢隻馬如果贏嘅話咧，我會覺得隻福日個機會比較大，同埋佢排7檔咧，對呢隻後上馬反而會更加有利，因為唔因為佢運起落難嘅機會就比較低啲嘅。福日咁樣講翻另外嗰兩隻比較受人矚目
嘅馬呢個足跡騎兵同埋肥仔一啦，今次咧足跡騎兵咧繼續就配合莫雷拉，咁樣肥仔一咧就繼續配合潘頓嘅。咁講下足跡騎兵先啦，乜嘢馬神操下試代我睇咧，其實都保持咗香港，但係點解上一場好輸咧？如果大家睇翻下前後影片咧，上一場佢足球實在係失球好緊要，完全冇去嘅，即係所以上一場就跑咗，令人有少少失望啦。咁樣今次又排六檔咧，其實個形勢咧，我仲上一場嘅分別就唔係咁大嘅。其實即係睇翻呢個睇翻幾個來質就排我 A A 隻 B A 隻君達先啊，你同埋隻顯心先咧，如無意外咧都會同佢搶嘅。同埋隻 B 隻自行啊，都 A 都會盡搶嘅，咁樣即係佢 A 如果佢盡搶，因為佢哋要守好位咁快咧，即係我個人覺得有機會好似上次咁失足半條地，就都完全冇發揮過嘅。咁樣至於呢隻肥仔咧，上一場咧，澳洲係見過多上一場咧出閘已經慢一慢啦。咁你跑天然位咧，如果你出閘慢咧，其實已經好難跑，同埋個呢跑咗300米之後咧，一塊其實搶得好緊張，馬嘅走勢咧其實都唔係咁暢順嘅，就係就拖住嘅佢就俾速遞騎兵咁樣夾一夾咧，咁呢隻馬咧就亂晒落去，基本上所以上一場基本上隻馬就冇跑過嘅。咁樣今次嘅形勢咧就好好多，今次佢排9檔啦。咁樣出佢外質嘅只係得係標誌未來，標誌未來咧都盡量跟前，應該會帶到隻肥仔咧埋喺個好位度嘅，咁樣即係今次個塞車嘅機會或者會啲比較車到嘅機會咧就比較細啊。咁至於講下隻金家王，啲金家王咧仲有跑法咧就仲有隻幅員差唔多就再算速我跑啊。咁樣速牛跑呢個實在淨係出去3集嘅咁樣，所以我覺得佢贏唔贏咗福特咧就睇好睇嘅形勢，但係我覺得有3重彩就一定要掹埋佢嘅。咁樣講下睇最彩啊，即係最彩咧今季希斯一同乜跟住將所有嘅上一季佢帶嘅配備咧都齊晒啊！咁樣即係馬都跑翻佢之前一季嘅水準啦。咁啊，今次佢其實睇唔動啊，以一隻手好威為跑法嘅馬，其實係相當好跑嘅。咁樣基本上我自己個心水就幾隻馬，至於冉金星啊，即係君達星。一個我自己我覺得就唔係咁夠班跑咧，跑咁多班㗎，咁樣總括嚟講咧，呢場馬咧就其實係好平均嘅，一場好平均嘅賽事。到時都係睇下佢哋呢十隻馬嘅互動情況啊。我自己再重複一次自己嘅咁個心水咧，就係2號嘅福日，6號嘅增加項，8號嘅對頭就係9號嘅肥仔啦。